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咧係沙田第一城一個高層嘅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係327尺嘅，原則佢係兩房，而家改咗一房啦。景觀方面咧亦都非常之開揚啊，亦都望到河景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就新裝修啦，比較新淨嘅。其實呢個裝修可以講係即買即住、即買即收租嘅。而家同大家介紹嘅單位，一入門係一個廳，廳成日字形長廳。咁入門口嘅右手邊咧，咁業主就做咗啲入牆家私。咁我哋再嚟睇睇窗外景觀先。咁呢邊咧都係望翻樓景同埋內園景。咁入門口嘅右手邊係廚房啦，業主做咗個開放式廚房設計。雪櫃、洗衣機都係放呢邊嘅，咁收納空間都非常之充足。咁再嚟睇睇個浴室啊。浴室有窗係光廁，咁我哋再嚟睇埋間房先啦。咁佢原則係兩房啦，而家做咗一房設計，做咗個地台床設計。咁呢邊係書台。咁呢個單位咧係比較特色嘅，喺房入邊咧呢個位置做咗個浴缸。咁另一邊呢個位置咧可以放一張床嘅。放咗張雙人床啦，右邊呢個位置咧做咗個入牆衣櫃啊。景觀方面呢邊同廳都係一致嘅。咁再嚟睇埋另一邊，另一邊嘅景觀都非常之開揚啊。呢邊就係望河景為主啦。